看見啊！我哋好開心啊！我今日點解會拍咁多片？因為冇乜功課，就會拍好多片。咁咧呢條街將會變成我嘅新擴展嘅一個街道嚟嘅。咁唔使答即刻問，唔使諗即刻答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已經係盡量係用晒慳電嘅嘢啦，已經係少用咗好多電啦。我哋直接咧係用呢啲用太陽能板嘅。我哋用太陽能板，為咗證明我哋係用太陽能板。我記得係有太陽能板嘅，特登設有咗啲太陽能嘅板嚟俾我哋用。呢個陽光感應器啊，咁點用嘅呢？呢個係有嚟吸收陽光，好似點樣用㗎？先唔記得點用添，係咪空手啊？Q 啊？唔係咩？點用啊？先唔記得呢個點用添，我點用啊呢個？我唔記得咗點用。總之係太陽能啦。我知係咪一定要用咯？咁有好多人都問咧，點解你唔起一啲好玩啲嘅嘢？你普通城市都唔起嘅，咁快開始好玩嘅嘢，你係咪想試啊？係啦，咁我哋普通城市都嘅起完啦，咁我就如果如無意外呢個系列咧，估計都會出到去最咧晏到都200幾集嘅呢個系列，可能不斷係咁推出到你都睇唔晒啦。係啦，因為我已經拍咗1個禮拜多啲，就已經去到20幾集。其實計翻數嚟講，如果我拍1年咧，呢個系列係正常嚟講咧，係應該出到800幾集嘅啦。我要嘅最高技能啦嚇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就記得訂閱我啦。如果你已經訂閱咗我，咁就記得俾個 like 啦。同埋請大家多啲留言啊！係因為你哋唔留言咧，我都唔知咧起咩好。係啦，呢啲咧係完成晒，人哋喺 WhatsApp 嗰度同我講話要起咩嗰啲先。咁我而家起緊咩咧？起緊一個買牛奶嘅地方咯。係啦，買牛奶嘅呢度，一個買牛奶嘅地方。唔可以攞一 set 嘅，弊啦，又要改啦。不如唔好買牛奶啊，買中介之眼，好唔好啊？買咩好啊？呢間嘢都諗唔到買咩好，又買鑽石咩？買雪唔得，只有一個。買煙花，咦 OK 喎，就買煙花啦。我哋就買煙花啦，呢間鋪頭。呢個鋪頭就係買煙花嘅鋪頭。咁其實咧，我呢啲鋪頭仔啦，可以話唔算鋪頭。其實呢間唔係鋪頭嚟㗎，想同大家講，呢間咧唔係鋪頭嚟嘅。咁又話呢間唔係鋪頭係咩啊？話俾大家聽，呢個係一個
遲啲會擺啲展品嘅個展覽嚟嘅，可能會擺啲展品嚟讀咯，遲啲。唔好遲啲啊！而家即刻擺。係啊。咁其實我都最中意，我最中意嘅嘢咧係可以喺度擺出嚟啦，起一啲例如鐵巨人嘅嘢。前幾集係教咗大家係呢個鐵巨人嘅 Big Bob 係啦，今日 Big Bob 咧係會喺呢度，唔係咁係咩？咁係咩好？今日哦。死啦！依家開始唔記得 Big Bob 點係咁樣，唔係，之後就咁樣，又唔係咩？咁樣又唔係咩？唉弊啊！唔記得咗 Big Bob 點係 T 又唔係，喂 Big Bob 你點係啊？我唔記得咗，諗下先。啊 Big Bob， 你寫得出嚟未啊 Big Bob？Big Bob， 你寫得出嚟未啊 Big Bob？Big Bob，Bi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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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b，Big。唉，玩一隻 Big Bob 都要玩咁耐咩？唔係啊嘛。啊，記得啦。咁冇辦法啦，咁我哋一定要下條片翻嚟再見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啦。